好，而家迪 Sir 試下呢個 Race Mode， 等你感受下個分別喺邊度先。好似係咪快咗？快咗，係直頭係快咗嘅，同埋佢轉波之間個速度係又有分別嘅。再好似咧敏感啲。係，佢會將嗰個我哋俾佢操控上面嘅指令更加微細咁樣表達到出嚟嘅。同埋油門嘅反應咧，都係激進啲嘅。用呢個撥片咧就冇乜分別啦，因為都係人為操控。咁但係又過癮嘅，雖然佢同嗰個 Sport Plus 個分別唔係真係好明顯嘅，而係一啲細微啲嘅位置啦。好細微嘅時候，你就會 feel 到，因為係會透過你個右腳嗰啲好細微嘅動作，喺呢個 Race Mode 裏邊，佢肯幫你做出嚟嘅。冇錯，喺彎裏邊可以有好多控制。當然，如果大家咧都係中意聽多啲人聲咧，我就建議大家就盡量用多啲呢個撥片啦，即係維持喺3、4、5或者係2、3、4啊，咁佢嗰個引擎聲浪咧就係好值得大家享受嘅。今日又係試車啦，風和日麗又係，又係好陽光啊！咁吸收維他命 E 啦。咁我哋呢個係 CLE 講個 E 就 CLE 嘅53 AMG 啦。咁其實咧呢一部咧幾得意喎，係未試車之前咧，我會諗緊嘅，佢會唔會係一部好斯文嘅 AMG 咧？即係點樣斯文法啊？會唔會佢係冇聲嘅咧？嗱，而家我就開咗個模式就係 Comfort 啦，係咁就靜好多嘅，咁變咗一個斯文嘅，好似普通嘅Benz 啦。係啦，不過佢就係單門 Coupe。個線條好靚嘅，咁我而家轉模式先轉個 Sport 先啦。Sport 都係嗰個標版都係藍色嘅，咁就都係斯文嘅。咁拖低一個波，兩個波，哇！佢即刻嚟喎都，係。感覺上好似係冇乜 turbo lag 喺呢架車裏邊發生。我就唔覺啦。咁一踩佢就即刻飆嚟嘅。咁佢係 mild hybrid 嘅。咁個摩打都有啲動力一齊嘅，咁但係我又唔 feel 到話特別有兩浸咁樣啦，感覺上好一氣呵成一踩落去。咁 Sport 就咁樣啦。咁所以其實喺 Benz 嘅調教上面，佢 AMG 用得而家呢啲 mild hybrid， 我諗佢個融合性好高啊，係會將個電摩打turbo 幾樣嘢係做到差唔多叫無縫銜接，甚至係互相有啲咧幫補嘅，例如 Sport Plus。Sport Plus 就個標版就會出現咗紅色嘅嗰啲樣啦，係啦，咁就即刻有種提醒下你去沸騰咁揾一段直路少少就可以俾大家聽下咧。呢個6氣缸嘅 Turbo 引擎咧，其實都幾好聲，係喎，同埋佢都係喎。例如嗰個和住油門咁嘅情況咧。佢都係一樣會出現咗咧，就係即係變調嘅聲音嘅。哦，係喎。咁轉波嗰下就噗一聲嘅喎，好刺激嘅喎。係喎。有 backfire 喎，即係燒炮仗嘅喎。咁就係 Sport Plus 咧，就會刺激好多啦。哇，好中意佢呢一下喎！係啊，好似好有嗰種玩 track day 嘅感覺噶嘛。哇，令你熱血沸騰啊！呢啲聲真係。咁同埋佢嗰個離合氣波箱咧，即係呢個Benz 就佢就叫多片離合器啦。咁其實佢嗰個轉波嗰個順滑度咧都幾強嘅。但係開咗 Sport Plus 咧，佢就刻意轉波嗰下咧係會有少少頓挫感嚟嘅。但係我覺得呢個頓挫感係嚟得好靚，即係佢就係好傳統我哋以前揸 manual 車嗰種感覺嚟嘅。但係佢係好輕微，只不過就嗰一下仔啫，推一推你，咁就令你嘅感覺就係覺得哇！一拖波嗰時原來咁正，有啲動態啊！架車好似同你咧有溝通咁樣咯。
咁同埋由於係 Coupe 啦，咁就我頭先都坐過後座嘅，咁頭頂空間係有啲感覺上好逼貼咁啦，但係又我個高度咧58寸鬆啲啦，就未知道話要頂頂嘅，6尺就可能會頂頭頂啦。6尺會頂應該。我哋如果前座嘅話咧，就都幾舒服嘅，係兩個企頭足夠嘅。好鬆動嘅前座，譬如啲手臂位啊咁打開就唔會話撞到嘢啊咁樣，咁其實就幾舒服嘅。一貫啦 Benz 啦 Benz 就係就算係出跑車都好啦，除非係去到AMG GT 咁樣啦，咁平時嘅就會係比較舒服嘅。咁同埋 CLE 咧，值得提一提咧，就係以前即係未有 CLE 出現之前咧，以前有 C-Class Coupe 啦、E-Class Coupe 啦。仲有好多變種，係好多變種啊 ，Shooting Brake 啦，諸如此類啦，好多跑車嘅變種啊。咁變咗就係，如果你想揀一架 van 跑咧，好多嘢揀嘅。係冇錯。咁但係而家咧，我諗可能成個經濟環境變化啦，電動車出嚟嘅挑戰啦，咁廠方咧就整合下啦。咁而家 CLE 咧，暫時呢幾年咧就會代替晒以上我哋所講嘅啲車種噶啦。即係你唔需要再心大心細，係啦，你唔需要有選擇症、困難症㗎啦。咁究竟佢係，如果大家有疑問，究竟佢係似 C-Class Coupe 啊，定似 E 咧？其實我就係頭先，我一路坐喺度，我一路觀察緊啊。件事咧，佢係一入到嚟，你好明顯係大部過架 C 嘅。係寬敞程度咧，係我哋譬如咁樣兩個人啦，兩個成年男人坐喺度，我哋手臂係冇可能掂到大家嘅。係啦，咁樣呢個就已經大過架 C 啦。好啦，但係你同一架 E 去比咧，佢係細架啲喎。係啊，所以其實佢個操控性喺呢一個體積上面咧，會唔會係一個叫做 happy medium 咧？佢攞到晒嗰個最完美個 size 俾你做操控咧？我覺得都係嘅，因為咧就 Coupe 咧都係始終一架跑車嘅款嘛。咁調翻轉頭咧，如果做得太大架咧，就會你轉彎抹角咧就論盡㗎啦，又要加入啲咩後輪轉向啊，去彌補個車長，有會影響你嗰個轉彎靈性啦。咁佢就喺好多嘅嘢嘅綜合之下咧，就做到而家呢個 size。咁當然兩門跑車咧，其實一路就係以前靚仔嘅時候買第一架兩門跑車就俾屋企人鬧㗎嘛。係啦，唔會鬧眼。哇！你想點？捐入去後座，但係又要屋企津貼。冇錯。咁而家咧？一樣嘅啫，咁當然如果係大家成年人就唔需要再講呢啲啦，或者你當係 second car 更加冇所謂。冇錯，呢一架車個外形我覺得好靚啊，即係佢而家咧，譬如喺嗰個 bonnet，即係個車頭冚上面個骨線咧，其實就沿用咗本身 AMG 嗰個 DNA 喺裏邊啦，都係兩條骨線上嚟嘅。但係呢架 CLE 嘅53咧，佢喺個車頭冚嗰度仲有一個吸風口嘅。係，咁我覺得佢呢一下做得幾靚。咁其實就係即係53啦，53就係 AMG 系列入邊有分開有43啊、53啊、63就最頂班啦。咁53中間，頭先亦都講過呢架 CLE 嘅53咧個 size 咧，都係喺 C-Class Coupe 同埋 E-Class Coupe 嘅中間，或者 E-Class 細啲咁樣啦。咁調翻轉係好靚，中庸啲嘅，但係就係佢個外形咧用咗頭先譬如話齋啦，好多 AMG 嘅 DNA 嘅線條啊。同埋嗰啲咧惡形惡相嗰啲外拱式嘅一啲嘅包裝啊，咁令到架車咧係動感好多嘅。可能呢一部有機會係新一代嘅西裝暴徒嚟嘅喎。咁又未知道暴徒嘅暴徒，我會覺得係俾咗個責任就係63啦。係冇錯，好即係都會好期待，因為譬如而家呢一部53，佢已經做到呢一種程度嘅加速，呢一種程度嘅 handling。喺彎路裏邊可以有咁嘅操控嘅時候，哇！咁到時63會係乜嘢再顛覆性嘅嘢出嚟咧？仲有佢嗰把聲已經好靚啦。咁當然係呢個6氣缸引擎就俾到啦。哇！呢啲加速又係令人沉迷嘅嘢嚟嘅。好，跟住咧就你試下啦。你坐上。哦。嗱，band 跑就係 band 跑。冇錯。儀式感啊！其實一個方便嘅，因為咧 Coupe 已經係冇咗呢個 B 柱啦，縮後咗啦。咁如果仲要係好辛苦扭咧，唔覺意有一日唔覺意大力咗，嚇親咗。呢個係好嘅設計嚟嘅。
哇！佢個轉波嗰個感覺好特別啊！佢係嗰下低頻咧係好有嗰種係啊感覺嘅，即係 AMG 嘅嗰個調教又好，或者 One Man One Engine 都好啦。咁佢可以做到好多咧，就係呢啲嘅刺激嘅升頻啊。咁買得油車即係汽油版本咧，咁啊希望就係嗰個引擎係會要夠爆啦。冇錯，就係追求緊呢啲每一下轉波之間嘅微妙感受啊！咁啊 ，CLE 53咧，佢就唔係一架好快嘅陀飛嚟嘅，佢係0至100係4.2秒嘅，3公升6氣缸引擎。咁啊，呢個6氣缸引擎咧，我就覺得真係要讚多佢兩句嘅，真係嗰個爆發力啦，同埋佢嗰個扭力啦，低轉嘅扭力啦，因為又有埋 turbo 啊，又有埋呢個 mild hybrid 嘅幫助，嗰個無縫感咧係好好啊！同埋咧，我而家一路揸咗一段路仔啦，就開始 feel 到啦。哇！佢原來係嗰個波箱，佢好密集式嘅齒牙嚟嘅喎。係，佢係我諗又要兼顧埋嗰個慳油啦。係，盡快就如果你唔拍落去自己手控轉波咧，佢就好快脆咧，盡量轉到最高嘅波段嘅，閒地都6波、7波、8波咁樣嘅。咁其實咧，呢一種咁密集式嘅波段咧，喺個駕駛者個駕駛層面咧，佢都要習慣一下嘅。因為彎路裏邊咧，其實你可以好活用得到佢每一個波與波之間嗰個扭力啦。識得用轉數嘅話，其實好着數嘅一件事嚟嘅。咁佢有軚盤嘅加減轉波嘅拉桿啦，咁就變咗個撥片你可以自己去控制咯。咁變咗入關之前可以拖兩下，咁係好快脆嘅，快到係喎，真係你爭子做得幾靚都快唔過。快唔過啦！佢呢一個係真係好準確，一下就幫你，一下就幫你。所以嗰個好輕鬆嘅，又好容易揸呢架車嘅。係啦，咁我睇緊啦，我哋而家係用緊呢個 Sport Plus 嘅模式啊嘛。佢仲有乜上 track 㗎？冇嘅，有個 race mode 嘅。你再轉下，咦係喎 race 喎，都應該就係 track 噶啦，係啦，不過佢就唔係叫做 track，睇下佢個 race mode 有啲咩分別啦。我哋而家，好，我哋試下先。哇！佢呢一個加速其實感覺上再直接咗喎。係，應該就係將所有嘢都可以調快啲啦。咁同埋佢其實喺嗰個 menu 度，你打開咧，佢都仲可以每一樣嘢去細調啲嘅。第一個咪就係彎路，你可以自己用撥片。係喎。哇！佢而家係彎路咧，其實佢首先嚟講咧，佢好咬地啦。係。車身嗰個波幅咧有少少輕微出現嘅，但係全部都係一個受控範圍裏面嘅嘢嚟嘅。咁佢會唔會話硬到完全冇晒車身扭動去俾你入彎咧？佢未到嗰種設定，但係咧已經係可以好安全咁俾你去做一啲唔同嘅指向性嘅動作啦。係，佢始終都係一架 coupe 嘅設計啦，所以佢廠方亦都唔會話設定到咧。就係好誇張啦，亦都佢仲要係53啦，又未去到63系列啦。佢會兼容翻你個平時日用個舒適性喺中間嘅。冇錯。咁但係咧，你真係興之所至啦，跟住咁其實就可以隨時就嚟㗎啦，你一腳落去，或者擰兩粒掣咁啊。冇錯。咁同埋喺公路上試咗一段都係嘅，行 comfort 咧，其實就真係好似一架普通嘅 C class 或者 E class 咁啊，好舒服嘅。同埋咧呢個嘅版面嘅設計咧，就係1、2、3、4、5個嘅送風位嘅。咁今日咧咁好陽光天氣嘅App 咧就話32啦，但係我覺得喺陽光底下咧，隨時係35度。係，但係喺車廂入邊咧咁平均有5個風口咧，基本上一上車就覺得好舒適咯，舒服晒，好涼爽。係。咁我哋揸咗咁耐啊，迪 Sir，你有冇啲咩個整體感覺俾到你？呢部車你會唔會推介佢？我會推介嘅。不過就大家嗰個
負擔能力咧就要翻咁上下啦。咁呢架車就已經過咗100萬嘅，110幾萬咁樣咯。咁就但係用價錢去衡論呢個mechanic 啊，佢嘅機械性啊，佢個電子嘅一啲嘅設備啊，同埋佢本身嘅技術啊、科技上嘅嘢咧，咁110零萬我就覺得都係物有所值嘅。係，你買一架超跑就300幾萬幾㗎啦嘛。係啦，因為呢一個咧，嗱，我哋去到超跑之前咧，其實我哋會有一個空隙位喺度啦，我哋可以諗一部車係兼顧到日用性啊，載到屋企人出去啊，但係自己又可以滿足到個駕駛嘅願望啊嘛。其實呢一個會係一個好選擇嚟嘅，因為咧講緊你譬如用8鬆啲萬咧，其實佢俾到你係咩咧？佢真係一個我哋好靚嘅一個 engine。佢可以俾到你一個仲係燃油引擎裏邊可以去到咁樣嘅操控性能同埋加速。咁其實咧，而家市面上面啦，做得到呢樣嘢嘅車其實又唔算好多㗎喎。都有 M4 嘅。M 啦，係啦，即係全部就係我哋一係 AMG 啊，一係 M 啊，一係 RX 裏面先至可以揀得到呢啲叫做操控感同埋價錢都差唔多㗎啦。係啦，大家都係嗰啲價錢裏邊啦。咁但係咧就會諗啦，咁其實你個日用性我就覺得會幾緊要嘅嘢嚟嘅。去到呢一步嘅時候咧，其實佢本身個後座空間有喺度嘅，佢個車尾箱空間依然仲有喺度嘅。咁其實呢一啲已經係好可以俾到你，你每日揸住佢翻工放工都可以做得到嘅嘢嚟嘅。實用性佢係有嘅，唯一咧就係有個你要妥協咧，就係佢係兩門設計。如果你成日後座有人坐嘅話咧，係比較唔方便。冇錯啦。但係如果你成日都係2個人嘅話，就冇問題啦。如果有4大長老就建議你三思而後行啦。咁可以買 AMG 嘅其他係。冇錯。嗱，今日嘅試車咧就差唔多啦。咁就我哋嚟緊咧都會繼續有一啲咧比較有趣味啲啊、好玩啲啊，或者係唔一定係超跑。但係我哋覺得咧都係有啲操控啊、玩樂氣息嘅，咁就大家又俾啲意見啦，或者你想我哋試邊架車啊，可以喺底下留言啦。咁就大家記得要做嘅係咩咧 ？Like、comment 同 share 我哋出去啦。咁就下次再見啦。下次見，拜拜。